哇！呢個真係睇到冇一個神像嗰度，睇到有眼咁嘅條紋喺度，使乜喺度喎？捉身你係睇到啊，係你㗎。嗱，而家現場呢度啊，嗱，睇到冇？真係有一個神像喺度啊！3分鐘奇景。嗱，喺度睇到冇？今日嚟到泰國呢度可以睇得到，就係呢個老細喺度啦。靚啊！冇喺馬來西亞係睇唔到嘅。呢度啦，呢度啊，泰國仔。睇住下發大你啊！睇意思啊！睇意思。嚟，呢個拍攝嘅影。你喺我呢張，你喺我呢張。冇影一影。你喺我呢張係咪？影咗嘅。嗰度。呢張係咪？係啊，好大啊！咦？呢張係邊啊？係啊，方仔。再影上少少。今日菩薩顯靈啊！呢啲就係有緣人啦。呢個奇景全部已經係有個有錢人。相係冇問題，係唔使影到點樣。送走優。要影下一張放過去我女女嘅 Facebook 啊！放心啦，今日你哋有緣，你哋有咁嘅機會。哦。菩薩，你中意點嚟？真係。證明我哋好有誠心咯，係咪？嚟到呢度影到，睇到。全部都係有緣嘅。OK， 好 ，Go，老闆，做咩興高啊？阿師，係啊，頭係。